較需要嘅小朋友做咗4次嘅訓練之後咧，其實佢嘅情緒係會穩定咗啦，冇咁 impulsive 啦，冇咁衝動性嘅行為會衍生到出嚟嘅。腦神經反饋嘅呢個工具咧，喺佢就咁帶咗條頭帶，而去收到一啲嘅signal嘅時候，可以幫佢調節咧，亦都係可以幫到手嘅。呢個訓練咧最重要咧係可以提升到孩童佢嗰個記憶力啦、認知能力咧同埋行為控制嘅。啲家長咧都係話緊俾我哋聽，喺不論係情緒啦、家庭嗰個關係啦、或者係小朋友嗰個成績啦、學習上邊咧，都有啲好顯著嘅改善嘅。幫助好大。佢升上1年班咧，係連名都唔識寫。今年已經4年班啦，佢默書可以100分，真係好好。我只係做到1個星期到後啦。有一日放學幼稚園放翻嚟，我同佢沖涼啦，佢識得分享翻第一次5歲，差唔多5歲佢識講翻俾我聽。之後佢一路講到。上咗一排之後咧，老師都話佢情緒咧都容易可以喺5分鐘、10分鐘之內就 calm down 喎。咁亦都暴力性行為啊，抑或自殘行為亦都漸漸都唔會再出現啦。初頭可能瞓捲得10分啊咁樣，佢到最後畢業佢即係差唔多都可以攞到合格。當然啦，其他科都係中文嘅，例如數學啊、常識啊，佢攞 A。佢英文係攞全級第1名。腦神經反饋成個概念就係透過佢腦電波嗰個嘅信號，然之後收集咗嗰啲嘅數據翻嚟，我哋就再去調整住嗰個音頻俾嗰個嘅服務對象去聽同埋去接收，從而可以提供到一個訓練嗰個嘅效果出嚟啦。How these methods can help normal students improves the intellectual quotient and also cognitive abilities. So most students trained with Cogtrain achieved a high score in academic performance. 咁佢跟住學生係會需要做一啲咩嘅訓練咧，而令到嗰3方面有所改善。好似我哋做嘅訓練咧，你想象下係幫佢個腦去做運動，令到佢提升佢個腦效能，佢就會衍生一啲好嘅行為出現。